喂，大家好啊！歡迎再次收睇 King Kong 呢個頻道。嗱，今個復活節假呢，我就飛咗返香港幾日，跟手就去咗日本旅行啦。咁前後足足都玩咗2個禮拜嘅。咁啊，而家錄緊音嘅時候就返嚟英國開緊工啦，已經。咁返工嘅嘢就唔好講啦。咁啊，不如就今集講下去旅行期間啊，究竟 matchmaking 有啲咩搞作呢？可以。嗱，同埋今集我都想介紹翻呢，有一個 Facebook 嘅 matchmaking 嘅群組啊，咁啊大家千祈唔好錯過今集嘅內容啦。嗱，例牌賽，中意呢條片記得幫手 like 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有咩問題嘅話就記得喺 YouTube 或者喺我嘅 Threads account 留言俾我啊。咁如果你玩咗 matchmaking 1-2個月，真係幫到你賺到錢嘅話呢，就記得 share 埋同你啲朋友一齊玩啦。嗱，第一樣嘢我想打尖講下先，就介紹下一個 Facebook 嘅群組。嗱，個群組呢，其實就係 Outplay.com 自己搞翻嘅。嗱，主要呢，佢哋有個 admin 叫做 Andy Cooper 呢，就定期會 post 啲內容啦。嗱，基本上所有關 matchmaking 嘅嘢呢，佢都會喺嗰度講嘅。嗱，咁有時有啲大賽之前呢，佢都會特登開個 live 去講下噶。嗱，好似上個月 Cheltenham 賽馬咧，佢都有開 live 咧，講咗個幾鐘噶。咁我估佢嚟緊暑假世界盃開波之前咧，佢都應該會開個 live 咧，就即係叫做講下 matchmaking 有啲乜嘢特別需要留意啦，或者有啲咩準備嘅。而另外唔少得嘅就係 member 們咧，都會喺個 group 裏邊咧就發問問題嘅，咁啊等阿 Andy 去答嘅。而另外有時啲 member 都會貼啲 cap 圖咧喺個 group 度咧，就叫做分享下佢哋玩 matchmaking 嘅成果啦，賺咗幾多啦咁樣啦。不過呢啲都係睇過就算啦，就叫做捧下人哋場啦，參考下咁解啫。嗱，反而有一樣嘢幾得意嘅，就係有好多 member 咧，佢哋就會貼翻佢啲去旅行嘅相啊，又或者係買咗啲貴嘢啊，咁啊跟住貼張相出嚟啊，多謝啲 bookies 啊，今年賺咗咁多錢，咁啊多謝請我去旅行咁樣啦。嗱，但係我覺得最重要咧，反而係好多唔同嘅 member 咧，佢或者甚至乎admin Andy 咧，佢都會貼翻一啲最新嘅資訊，咁啊，我哋喺嗰度可以學到好多嘢嘅。嗱，就以呢個 post 為例啊，咁啊 Andy 啱啱先發現到咧 Betfred 啲街鋪咧有個特別嘅優惠啊。嗱，我申報利益先，我自己就未試過去啲街鋪落住嘅。咁我就純粹係轉述阿 Andy 嘅教學啫。嗱，佢就話而家 Betfred 啲街鋪呢，通常佢會每一個禮拜都會攞1-2場足球嘅賽事呢，就做一個特別嘅優惠。咁啱啱對上嗰場有優惠呢，就係車路士就對曼城啊聯賽。嗱，咁呢個優惠首先第一樣嘢就係你一定要親身去呢啲實體嘅投注站啦。咁入到去就攞張飛，跟住呢就走去個 counter 度就揾啲哥哥姐姐仔，咁啊即場問佢嗰2隊賠率係幾多啦。嗱， Andy 嗰刻問曼城嘅賠率呢就係11賠10啊，即係換翻做數目字呢係 1.9。咁跟住當然你要寫低翻買幾多錢喺嗰張飛度啦。而呢個優惠呢，最多你只能夠買100磅嘅啫，呢個好緊要啊。嗱，呢個優惠其實都簡單，有啲似我哋以前嗰個DDHH 啊，就係如果曼城係贏波嘅話呢，當然佢就你買100磅，咁佢咪賠翻190磅俾你啦，即係你贏90磅啦。咁如果曼城係贏2球嘅話呢，佢就會賠 double 俾你，亦即係賠90磅乘2，咁即係你會賺到180磅啦。咁如果再好彩啲，如果曼城淨勝3球嘅話呢，咁佢就會賠3倍俾你，即係你會贏到90乘3，即係270磅。咁當你真係落完注之後啊，咁啊，梗係攞個手機出嚟匿翻佢啦。咁啊，據 Andy 所講，當刻匿曼城呢就係 2.06 啊，100磅再匿翻佢呢，咁個成本就係大約係7磅咁上下啦。嗱，咁個故事就好簡單啦，即係你買曼城嘅話，如果曼城係輸波、和波或者佢啱啱係贏咗1球嘅話呢，咁你就會輸咗嗰7磅嘅成本。咁如果曼城係贏咗2球嘅話呢，就即係你賺90磅減翻7磅成本，你就贏到83磅。咁如果曼城贏到3球嘅話呢，就你係淨賺173磅啦。
嗱，咁大家都知道啦，嗰場啊曼城啊真係下半場連入3球，真係淨勝3-0啊，真係贏到盡啊！嗱，你千祈唔好話 Andy 係馬後炮喎，因為之後呢真係出咗 po 呢，佢就話利物浦對 PSG 嗰場都同樣有呢個優惠嘅。嗱，佢都講到明噶啦，佢就話會買 PSG 嘅。咁大家都知道啦，嗰場歐聯第2回合，咁啊 PSG 臨尾都贏翻2-0，咁啊又有得賺佢。嗱，跟住我都再有爬下文嘅，咁我亦都睇到有啲師兄咧回覆阿 Andy，就講呢曼城對車仔嗰場呢，如果曼城贏緊2-0嘅時候呢，佢就都會落啲保險噶喎。嗱，其實個邏輯就同我哋玩 2up 落保險都應該大同小異嘅啫。咁2-0可以買保險，3-0嘅時候更加可以買保險啦。但係至於點樣去落或者落幾多呢，我就冇去深究啦，因為我始終都未試過。我反而第一樣嘢想知嘅呢，就係我屋企附近去呢個 Betfred 嘅投注站最近嗰間喺邊度？嗱，我自己住喺牛津郡嘅一個小村落啦，咁啊本身嗰個村度就冇呢啲投注站嘅。最近嗰2間呢，一間東就一間西，都係差唔多啊，都係要4-5 miles。嗱，揸車又唔係太耐啫，如果唔塞車10分鐘咁上下啫。不過我翻嘢，你要我特登起身去做呢，就有啲難為咗我啊。嗱，另外一樣嘢好重要嘅，就係呢個優惠呢，一定要喺嗰場波比賽日當日你去呢個投注站買，先至有呢個優惠俾你嘅。咁亦即係話呢，嗰場波比賽日當日，咁啊你要睇翻你嗰間實體店嘅開門時間啦，同埋嗰場波開波時間中間嗰幾個鐘呢，你就先至可以去落注啦。嗱，咁究竟呢個玩法值唔值得參與呢？咁用翻曼城呢場波去睇，嗱，你個成本係7磅啦，買100磅嘅話，咁如果曼城贏2-0、3-1、4-2、5-3，如此類推2球嘅話呢，咁其實實際賠率呢都有12.8倍，即係接近13倍嘅。如果曼城係淨勝3球，即係3-0啦、4-1啦、5-2啦，如此類推嘅話呢，呢啲所有嘅情況你都會贏到173磅。咁你用翻7磅嘅成本去除翻開佢啦，咁個實際賠率呢就係25.7，咁都接近有26噶啦。嗱，純粹直覺去睇咧，我覺得呢種玩法呢個 EV 都應該係會係正嘅。不過你睇過上集我講個故事都知道啦，我哋嘅直覺咧好多時候都係唔準確嘅。咁點樣驗證佢呢？最好嘅方法就係實戰啦。咁如果大家住嘅地方或者翻工嘅地方好近呢個 Betfred 嘅投注站嘅話呢，咁我都建議你哋不妨一試下嘅。咁啊未必使一開波就玩100磅咁多咯。咁你哋可以由 back 10磅、20磅開始咯。咁如果 back 10磅嘅成本都係 70p 啫嘛，20磅都係1磅 40p。咁我諗如果作為新手玩 2 up 嘅話呢，我哋買一場波20磅嘅話呢，我哋嘅成本都閒閒地都可能1磅啊幾十 p 嘅啦。咁我覺得如果呢個注碼嚟講，呢個成本呢亦都係好接近我哋玩 2 up 嘅。不過講翻轉頭啦，咁呢個 Outplay.com 喺 Facebook 裏邊嘅群組呢，咁我都係誠意推薦俾大家，得閒去睇下。哇，咁講下都講到差唔多9分鐘啦。咁旅行嘅嘢就講少啲啦，冇辦法啦。其實旅行呢就其實冇乜嘢講嘅，即係同 match betting 嘅關係。不過之前呢，有位觀眾亦都問我我去旅行嘅時候會唔會繼續都會玩噶？咁嗱，我嘅答案就好簡單嘅。如果我出咗國嘅話呢，離開咗英國嘅話呢，我就唔會玩嘅。嗱，點解我咁堅決唔玩呢？嗱，唔係我冇時間。主要嘅原因呢，就係我唔記得咗，我係之前喺個 Outplay 個 forum 啊，定係喺 Facebook 個群組度呢，我係會睇到有啲師兄講過，就話好多 bookies 呢就唔係咁中意啲 user 呢就透過 VPN 去 log in 嘅。嗱，啲師兄就咁講，但係佢哋都冇乜即係實際嘅證據嘅，即係支持佢哋嘅說法噶嘛。不過我嘅諗法就係即係費事冇呢個險啦。咁如果萬一Bet365 Smartcast Matchbook 嗰啲就 keep 咗我呢，咁麻鬼煩啦。咁所以我就如果出國旅行嘅話呢，咁我呢份 part time 呢都一樣啦，一齊放假啦。嗱，縱使嗰2個禮拜我冇玩 match betting 啦，喺個旅行嘅時候，咁如果
兩個禮拜呢，因為啲國際賽啦，咁其實都唔係太多足球賽事啫。咁其實我都有留意下啲賽果嘅，至少。咁我隊 2UP 愛隊 Wrexham 亦都繼續有好嘅戰績啦，有 2UP 出現啦。而中間 FA 級有場列斯聯亦都中到 2UP 啊，咁啊亦都有觀眾呢就 DM 我，亦佢話中到呢一場啊，好開心。咁我都當然戥佢好開心啦。咁啊，因為畢竟第一場中係最緊要噶嘛。好，今集就講住咁多先。咁啊，幫手 like 下呢條片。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拜拜。